而家就等緊上機啊。咁今次坐嘅就係卡塔爾航空，咁就首先會由香港去到多哈，再喺多哈嗰邊咧飛去哥本哈根嘅。咁坐咗大概9個鐘頭機度咧，咁就終於嚟到多哈嘅卡塔爾嘅多哈啦。咁頭先喺飛機上面咧，我總共睇咗2套戲啦。咁就係呢個 Fantastic Beasts 嘅1同2，同埋咧我就睇咗少少電影場，但我睇唔晒，因為太眼瞓啦。咁首先咧，大門入嚟就係我嘅呢個衣櫃啦，然後衣櫃再行就係廁所，有一個非常簡潔嘅設計啦。再望過嚟咧，就係成間房啦。咁咪再有一個櫃啦，呢個就係我嘅床位啦。然之後各自嘅書枱，跟住就係我 roommate 嗰邊嘅床同櫃啦。咁值得一提嘅就係咧，呢間宿舍好好嘅，咁喺房入邊已經有煮嘢食嘅設備嘅。咁咧，我哋就終於搭咗好幾個站，就嚟到去海灘嘅呢個 district 啊。啲名其實真係好難讀，所以我都冇記得叫咩名。咁其實呢個 district 都係好靚、好 exotic 嘅。咁呢個海灘其實就係一個應該係由哥本哈根佢嗰個城市嘅市中心，唔知點樣延伸出去嘅一個島咁樣。咁跟住就咁樣，大家都係行條橋出去啊，同埋嗰邊就有一紮風車。其實我睇 Google Map 我知道有海灘咯，但我唔知道係咁靚。咁我而家就返咗學校嘅 main building 入邊，去一間佢哋嘅 cafe， 就係 Nexus Cafe 度買杯嘢飲，跟住再晏少少就去聽 talk。我啱啱就喺一個街邊嘅 pancake 店度買咗呢一個 ham and cheese 嘅 pancake， 咁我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咁我頭先終於就食咗啲餡啦。咁其實一路整嘅時候，佢都有問我嚟啲香料要唔要落多啲啊？咁我就叫佢落多咗啲香料啊，跟住醬又唔好落咁多，我本身自己唔係好中意食醬嘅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幾好食，因為佢又嗰個肉又幾香啦。咁加埋嗰個皮，其實成個餅都唔會話好滯咯，其實係比較輕嘅小食。咁入到嚟就俾我發現咗呢個咁神奇嘅裝置，我都唔知呢個裝置係做咩，應該攞嚟運貨。然之後而家就尋覓一下到底邊一度係 submit 嗰個 CPR 啦。咁我啱啱就終於成功整到呢個 CPR 啦，就好似係呢度嘅居民證咁樣啦。咁其實都幾快，最緊要係上網交完啲資料，跟住再 make 個 reservation 咁就 OK 啦。啱啱喺學校附近個站個超市買咗個包食啦，咁然之後我就嚟咗呢個sightseeing嘅集合地點嗰個站，咁就一落地鐵就見到呢個百貨公司，跟住我就已經唔知道集合地點到底係邊一度啦。估唔到原來連丹麥呢一度都有好似日本咁樣嘅百貨公司啦。咁呢度唔知高幾多層咧，咁我就探索緊。咁而呢一個站好似就係喺嗰個皇宮隔離咯。咁啱啱就喺百貨公司行出嚟啦。咁而家就喺皇宮對面嗰度等緊呢個sightseeing開始啊。
咁我而家就跟住學校安排嘅呢個 sightseeing tour 就嚟到丹麥呢個非常之出名嘅景點啦。咁其實我都唔好知呢個景點叫乜嘢。咁而呢個景點就係喺呢個丹麥皇宮站嘅附近。係啊，咁其實呢度一路都係好遊客區啊，一路有啲 bar 啊，跟住又有啲呢啲係漁船嚟㗎。咁但係有一點係比較特別，係喺丹麥呢一度全部嘅魚其實都係要急凍㗎咯，就冇話係活魚就食得咯。咁我而家就嚟到佢哋其中一個海灘啦。雖然係海灘，但係呢個海灘係冇沙嘅，純粹就係因為呢一度係一個海港咁樣，咁就有一個平台咁，等佢哋喺度曬下太陽啊，食下嘢啊，跟住或者跳落去游水咁樣咯。咁而家就去參觀當地一個好有歷史嘅教堂啊。咁其實我頭先因為掛住影嘢就唔好聽到佢哋介紹，好似就話係用大理石整嘅，本身想用多啲。咁但係因為嗰陣丹麥就比較窮嘅時候，咁所以咧就冇用到咁多大理石咯。嗱，頭先上到嚟就係呢個咁大嘅觀景台，咁就可以咧環視到呢度360度咁樣睇到丹麥嘅城市嘅景色啊！我啱咧就喺超市買咗呢個紅色嘅嘉士伯，咁佢就係嘉士伯183啦。咁我啱啱試咗一啖，咁我覺得同平時嘉士伯有咩唔同咧？好似真係麥味重啲嘅。你比邊個好飲啲啊？我覺得嘉士伯好飲啲，可能因為嘉士伯貴啲。好圓，係啊，呢個18，呢個19蚊，13，係啊，跟住呢個13咯。其實我覺得都唔係話好特別咯。咁除咗係主要都係歐洲牌子啦，比香港貴少少，同埋就係多咗啲 souvenir。因為香港嘅大學文具鋪同 souvenir 係分開嘅。大家嘅極致就係滿戶邊都要飲咖啡。咁啱啱我就喺當地嘅一間叫做平啲嘅 coffee shop 度買咗呢個啦，呢間 Espresso House 就係 ice latte 45蚊。咁啱啱我就喺櫃台登記完咧，咁就我用香港電話登記，咁就收翻 SMS， 咁就可以繼續喺呢度 register 攞翻啲優惠。咁例如已經係30% off 啦，下一杯 ice latte，或者係
下一杯 hot coffee 咁咯。咁同埋亦都係儲印花，儲夠印花就再有啲獎賞咁樣嘅。咁因為呢一度都係有 free wifi，咁其實都幾適合打躉嘅。咁唯一唔好就係因為呢度同其他丹麥好多設施一樣，都係冇冷氣，咁所以頭先想坐入啲都覺得好焗咯。咁但係呢個位就啱啱近門口，佢門口好開揚，咁所以係 OK 又唔會話出汗嘅。咁我啱啱就嗌咗呢一個叫 flatbread 係啦。咁呢個 flatbread 其實就好似兩塊披薩皮，跟住再夾咗啲火箭菜、芝士、番茄，跟住仲有咩沙律味腸同埋雞肉。咁幾好食嘅呢個配搭。咁因為啲汁又唔會太多，唔會話太鹹。咁但係得意嘅就係佢個披薩皮得一邊係脆，另一邊係因為可能掂住啲雞肉，跟住油咗，所以冇咁脆咯。但係整體係好食。咁咧，我住個宿舍嘅 manager 就好好人咧，就 organize 咗個 welcome party 俾我哋。咁就有啲啤酒啦，有啲薯片啦咁樣。咁咧，頭先我就試咗一個黑色嘅糖，等我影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啱我哋就試咗黑色個糖啦，佢好似一種落咗花椒嘅糖咁樣。跟住，因為我本身食唔到太濃味嘅花椒，所以我就食唔到落去啦。跟住另外頭先影嗰個花水咧，咁佢係就係花加蜜糖加水咁樣，咁都幾好飲嘅。頭先玩完 pop dancing， 跟住嚟咗呢間 Old Irish Pub， 我哋試佢個 shot， 點知嗰啲 shot 條咧藥水咁樣咯。咁因為上個禮拜就唔係玩得好夠喉啦，咁所以今日咧再同我班 friend 又嚟多次海灘。如果大家係嚟 Armstrong 呢個海灘，我建議大家喺 Oreston 度落，就唔會喺 Armstrong 嗰度落，因為 Oreston 呢一邊會有多啲配套，就有超市啊或者幾間 coffee shop。咁而喺 Armstrong 嗰邊就冇咁多嘅商店，就淨係得一間雪糕店咁樣。今日嚟到 Northport 嘅一個玻璃屋市場入邊有勁多嘢食嘅。咁頭先我哋就俾一個香味吸引咗，就買咗呢一個，我覺得都幾好食嘅，因為都幾 juicy， 有肉味好濃啦，又唔會話好鹹。跟住我啱啱喺買 meatball 嗰檔買咗一個好邪惡嘅物體，就係呢個炸豬皮啦。咁頭先佢就俾我試咗一啖咧，佢係好酥脆同埋係鹹鹹地咯，咁我覺得呢個送啤酒幾正，咁呢一包就25蚊，咁我就諗住帶翻去同啲 friend share。其實喺呢一度個 market 真係行都唔會厭喎，其實我已經連續第2日嚟㗎啦。咁因為呢個 market 真係幾多嘢睇，同埋都唔係話淨係得 Danish 嘢食，其實好多北歐啊唔同嘅嘢食，又甚至呢度有壽司添咯。咁同埋我覺得呢一個 market 嘅人都幾 nice 嘅。尋日就嗌咗 Nitro Coffee 同埋 Affogato 啦，咁嗰兩個都幾正，因為個 Nitro Coffee 有一種我唔好識形容嘅質感，總之同平時嘅 coffee 係唔同，跟住就好似係微微嘅酸酸地咁，所以係幾好飲嘅。跟住 Affogato 佢嗰個軟雪糕又加埋個咖啡係好夾㗎，個軟雪糕奶味係幾濃。同埋個咖啡好濃，總之兩個係好嘅 combination 啦。但係因為已經係尋日嘅事，我已經唔好記得實際嘅味道係點樣啦。咁今日我就嗌咗呢一個 coffee kombucha， 咁就係飲落咧有啲似酒，有啲啤酒嘅感覺。同埋係唔識形容嘅香，我唔知係咩香，果香有少少，但係即係一到尾有啲果香，咁係幾特別，因為我哋都真係未飲過呢一種嘅咖啡啊，唔錯，呢一間 Coffee Collective good。